弟兄姊妹，大家一定咧比我更加清楚，著衫咧係一門學問啊，點樣去穿搭着得好睇咧，係顯示到咧個人嗰個嘅個性啊，嗰種嘅型格啊，嗰種嘅氣質啊，係好重要，係咪？咁呢個都係一個穿搭嘅學問。咁你睇我咧，你就知道咧，我就不嬲着衫咧都冇呢一種咁樣嘅穿搭嘅學問啦。咁我最多嘅衫咧就係呢一個波衫嚇，咁着波衫咧又係另一種嘅學問。着波衫咧就唔係講緊咧，淨係顯明你個性，反而咧調翻轉，着波衫咧就顯明你嗰種嘅認同啦，同埋支持邊一隊啊嘛。咁呢個就係着波衫裏邊，其實咧就係一種集體嘅一個身份嘅象徵咁樣。咁我唔知咧，係保羅喺佢嘅時代咧，係咪即係已經有呢個時裝嘅概念啦嚇？咁但係咧，即係喺保羅嘅經文裏邊咧，其實咧佢用咗好多次啊！即係原來佢用咗新約聖經咧用咗25次咧講呢個穿着呢個咁樣嘅字眼啦。咁但係咧超過一半咧都係喺保羅裏邊咧係用咗嘅。例如今日我哋睇呢一節加拉太書3章26至29節，事實上你們藉着信心喺基督耶穌裏邊咧，全部成為咧神嘅兒女，因為你哋所有受洗歸入基督嘅人咧，都穿上咗基督，絕不分猶太人或者希臘人，絕不分奴僕或者自由嘅人，絕不分男嘅女嘅，因為你哋全都喺基督耶穌裏邊咧係合而為一。如果你哋都屬於基督，你哋就係亞伯拉罕嘅後裔，係按着應許承受產業嘅人。咁保羅呢度講緊啲乜嘢咧？咁樣係咪好似最近重映嘅一套戲PTU 咁樣？著得起呢件制服就係自己人，即係你係信咗耶穌嘅就係自己人。咁當然有呢個咁樣嘅成分嚇。喺 PTU 裏邊就話你著得起件衫，就總之就係要當係一個同一班人、同一個待遇、同一個身份、同一個職份咁樣嚇。咁但係喺保羅嘅裏邊咧，其實佢除咗講緊一種嘅外在嘅標記之外，其實更加重要咧係呢個穿上呢個字咧係一個好似一個演變或者變成嘅一個嘅意思。就例如裏邊大家另一字好熟嘅就穿上屬靈嘅軍裝啦，又或者喺呢一度講緊我哋穿上基督，或者和合本嘅翻譯係披戴基督。呢個唔係咧講緊一種咧外在嘅嗰種嘅表現。我哋唔係穿上基督就唔係好似穿上一件有十字架嘅衫咁樣，唔係一件即買即着嘅成衣，而係講緊呢一種嘅演變，生命裏邊嗰種嘅演變。就好似咧可能反而似我哋換季咁樣，你係咧用一啲合適嘅季節嘅衫取代咗之前嘅舊嘅季節嘅衫，即係我哋換季啦，即係要將啲冬天嚟到啦，冬天衫拎出嚟着上身，就唔再着嗰啲嘅夏天衫咁樣，係講緊一種嘅演變啦、蛻變啦。咁而我哋生命裏邊呢一種穿上嘅蛻變係啲乜嘢咧？就係一種基督嘅生命。呢一種基督嘅生命係一個慢慢嘅演變啦，亦都係一種嘅成長啦。點解咁重要咧？其實就喺下邊。保羅就繼續去講，就正因為我哋穿上咗基督，有咗基督嘅生命咧，我哋先至可以能夠咧係唔再分好多用其他嘅人類嘅嗰種嘅界分嘅標籤咧去界定其他人啊，唔再分猶太人、希臘人、奴僕、自由嘅人或者男或女，呢啲都係喺當時嘅社會裏邊咧，一啲好重要嘅去分別一啲人，去分隔一啲人，唔同嘅待遇、唔同嘅地位嘅一啲嘅身份。咁但係唯有我哋穿上咗基督咧，先至可以無視呢一切嘅身份。我諗呢個都好緊要啊！呢個喺呢個年代都係一個好分隔嘅社會，都係好多嘅撕裂嘅社會。例如最近有一位嘅美國嘅所謂右派嘅支持者佢嘅一個 KOL 佢被暗殺咗之後咧，咁就帶嚟咗好多嘅辯論啦，更大嘅引起更大嘅撕裂。其實我哋唔穿上基督，唔係話睇唔見呢啲嘅分隔，唔係睇唔見人有分別，而係咧我哋喺睇見呢啲分別之餘，我哋唔讓呢啲嘅分隔、呢啲嘅身份嘅不同係對我哋主有任何嘅妨礙。我哋主嘅生命
主嗰個嘅恩典，主嗰個嘅救恩，同樣可以臨到唔同人嘅當中，係每一個人嘅裏邊。我呢排都成日思想嘅一節嘅聖經就係神不偏待人啦，喺羅馬書裏邊有講。神唔係呢一個好冷漠嘅神，唔係咧喺度扮中立，喺度旁觀咁樣，即係睇唔見我哋咧生命裏邊好多嘅不同。唔係話我哋唔分，神唔會分好壞或者對錯，而係佢更加睇見嘅就係佢不偏待人嘅意思，佢願意進入每一個人嘅生命嘅深處嘅當中，睇到佢哋嘅需要，亦都睇見佢哋嘅身份。好似呢一節最尾咁講，係按照應許承受產業嘅人，我哋每一個都係承受產業嘅人。當然我唔係神，我唔能夠做到咧不偏待人，做唔到。但係咧，我只能夠做到嘅就係警惕自己真係一個會偏待人嘅人，亦都警惕當我咁樣去有咁嗰啲做嘅限制嘅時候咧，我就唔將我嗰種嘅睇法，我嗰種嘅判斷當為最終嘅判斷，亦都係呢個都係呢一陣子，當我開始咧去上緊呢個院牧嘅課程嘅時候咧，第一個俾到自己嘅學習，亦都願意呢個我哋都一齊彼此去學習，祝福大家。